各位成日睇我視頻嘅老友記，聽我講句真心話，唔好再亂搞咩斷捨離啦。我知而家後生仔都中意跟風，覺得屋企越空越高級，見到舊嘢就好似見到仇人咁，執起就往門外丟，恨不得將間屋掃到同酒店樣板間一樣，連啲人氣都冇。我今日就把口話死你，呢個唔係斷捨離喎，你係一丟福氣、丟財氣、丟屋企嘅好運勢啊！我哋老祖宗留低一句話，叫物久成精，唔好亂諗。呢個唔係話咩妖魔鬼怪，係我哋中國人最講究嘅氣場同感情。啲陪住你白手興家、捱過苦日子、睇住你從一無所有到日子紅火嘅舊嘢，都係屋企嘅功臣，係氣場嘅載體，係福氣嘅根。你將佢哋掉咗，就等於將屋企嘅鎮宅氣掉咗，純粹係撿芝麻丟西瓜，蠢到出汁。好多人唔識風水，總覺得空就係好，大錯特錯。風水嘅核心係氣場流動，屋企每一樣嘢，哪怕係一個舊杯、一把老椅，都喺度散發自己嘅磁場。呢啲磁場直接影響你同屋企人嘅運勢、心情，甚至財運。唔係所有舊嘢都係垃圾，有啲老寶貝放得越耐，氣場越穩，幫屋企添嘅福氣就越多。今日我就同你攤開來講，屋企呢5種老物件絕對唔可以亂咁丟，佢哋就係屋企嘅壓艙石，放得越耐，你屋企運勢越穩，福報越厚，入面藏住全家嘅財氣同福分。聽完你就知你平時唔捨得丟嘅啲嘢，全部都係寶貝。首先講第一樣，都係最金貴、分量最重嘅一樣，屋企長輩留低嘅老嘢。呢啲嘢唔係普通嘅舊嘢，係你屋企嘅定海神針，係家族嘅根脈。就話啲用咗幾十年嘅老木家具啦，譬如你阿爺留低嘅八仙台，你阿嫲留下嘅梳妝台，仲有啲家傳嘅小首飾、老銀額、舊懷錶，甚至一沓泛黃嘅黑白舊相。呢啲都係祖輩嘅念想，係帶住先人氣息嘅傳家寶。我見過太多人裝修屋企嘅時候，嫌呢啲老嘢又老土又舊，佔地方又唔好睇，一心想換成而家流行嘅網紅家具。我真係想上前鬧佢幾句，你識咩啊？呢啲老嘢唔係有錢就買得到嘅，佢承載住你屋企祖輩嘅精氣神，係佢哋一世人賺落嘅厚德，係先人對後輩嘅庇佑。老輩人成日講祖宗在地，家業不敗，呢句話唔係亂吹嘅。祖上傳落嚟嘅嘢就係你屋企嘅鎮宅符，只要找個穩陣嘅地方收好轉，唔使刻意打磨，唔使炫耀，佢就可以鎮住屋企嘅氣場，等子孫後代嘅路行得順順利利，少遇啲坎坷。而家啲新家具睇起身光亮，全部都係板材拼埋嘅，用個3-5年就散架，一啲靈魂都冇。但係啲老木家具係山入面長咗幾十年、上百年嘅好料，經老工匠一點點打磨出嚟，自帶大自然嘅生命力，再加上幾代人嘅撫摸使用，稜角都磨得圓潤隨和，唔單止可以調和屋企嘅五行平衡，仲可以俾人一種踏實感。你坐喺老書台上面睇書辦公，比起坐喺啲廉價摺疊台上面，心境都唔一樣。效率都可以高一大截，呢個就係氣場嘅力量，你唔服都唔得。再講第二樣，陪咗你幾年嘅舊銀包，呢個嘢係你嘅守財神器，唔好唔當回事。好多人銀包用咗3-5年，邊角磨穿咗，款式過時咗，就睇唔順眼，即刻換個新嘅，覺得咁樣有面。我同你講，呢個係最蝕底嘅做法，純粹係同自己嘅財運作對。你以為銀包就係個裝錢嘅袋，錯，佢係你屋企嘅小財富，係同財運綁埋一齊嘅聚寶盤。佢陪住你風裏來雨裏去，見證你每一分血汗錢入袋，又睇住你每一筆開支嘅去向。日子耐咗佢就認嘴睇啦。氣場同你嘅財運完全契合，可以幫你守住財、聚住財。我見過太多真實例子，原本財運好穩，識得賺錢，就因為亂咁掉咗，用咗幾年嘅舊銀包，結果點啊？錢開始留唔住，賺得再多都係左手入右手出。月光族唔使講，仲成日懵下懵下，亂使錢、亂投資，到最後一場空。我要叮囑你一句，舊銀包唔係唔可以換，但要睇情況。只要佢乾乾淨淨、完好無缺、冇大窿、冇破損，哪怕皮料磨舊咗、顏色變深咗，都比起啲嶄新花哩花碌嘅銀包好。你將舊銀包打理乾淨，繼續用，就係喺敬畏財富、守住財運。佢可以幫你穩住屋企嘅積蓄，
等你嘅財富好似滾雪球咁越積越多。相反，啲成日換銀包、丟銀包嘅人，大多對金錢冇敬畏心，使錢大手大腳，財運自然穩唔住。呢啲都係有講究嘅，唔係我亂吹。第三樣寶貝，你成日睇嘅舊書，呢個係屋企嘅養氣源泉，係文氣嘅結晶，千祈唔好當廢紙賣咗。賣嘅唔係書，係你自己嘅智慧同福氣。有啲書封面變黃，紙頁皺巴巴，甚至邊角都磨穿咗，但上面有你密密麻麻嘅批注，感悟係你反覆琢磨、認真睇過嘅呢啲書，就係你嘅精神財富，係可以養你心性、聚你文氣嘅寶貝。而家好多人都睇電子書，覺得方便省事，但電子書冇靈魂，就係一串數字代碼，睇完就忘，留唔低一點痕跡。但啲你翻咗一次又一次嘅紙質舊書，入面有你嘅思考、你嘅汗水，甚至有你當年睇到動情處留下嘅眼淚標注嘅痕跡。呢啲都係你成長嘅印記，係精神力量嘅凝聚。我唔係叫你所有舊書都留住，咁樣就成咗撿破爛架啦。啲堆喺角落10幾年都冇動過，上面積滿厚灰、發霉變質嘅舊書，反而會阻礙屋企嘅氣場流動。該清理就清理，但係啲你成日睇可以俾你啟發、陪住你成長嘅舊書，一定要留住。佢哋擺喺書架上面，哪怕你唔睇，散發嘅書香氣息都可以令屋企嘅文化氛圍變濃，熏陶到屋企人都有氣質、有定力。尤其係小朋友喺咁樣嘅環境長大，比起上幾多補習班都有用。呢個就係耕讀全家嘅道理，老祖宗嘅智慧，冇錯嚇。第四樣，陪住你捱過低谷期嘅小物件，呢個嘢係你嘅轉運錦囊，係你嘅守護神。外人睇住唔值錢，喺你呢度就係無價之寶。你好好諗下，係咪有咁一樣嘢喺你最落魄、最辛苦、最唔順嘅時候，一直陪喺你身邊？可能係一個唔值錢嘅手串，一個唔起眼嘅小擺件，一件着唔出街嘅舊大衣，甚至一支用咗好多年嘅舊鋼筆。外人可能會笑你，話你留住呢啲爛嘢冇用，不如丟咗。但你心裏唔捨得，呢個唔係念舊，係你嘅直覺喺提醒你，呢個係可以俾你力量嘅寶貝。我同你講，點解佢咁重要啊？因為人喺最艱難嘅時候，嗰股唔服輸、唔放棄、咬牙堅持嘅勁，係最純粹、最有力量嘅呢種頑強嘅氣場，全部被呢個小物件吸收咗佢，陪住你闖過難關，迎來轉機，承載住你最珍貴嘅勇氣同毅力。留住佢，唔係留一個冇用嘅物件，係留一份面對困難嘅勇氣，留一份轉運嘅氣場。以後無論你再遇到咩難關，再覺得撐唔落去嘅時候，拿出嚟睇下、摸下、諗下當年咁難都捱過去咗，而家呢啲困難算得咩？呢種心理暗示嘅力量，比起你找幾多個人開導都有用。佢可以幫你守住來之不易嘅好運氣，等你唔好再走回頭路，等你嘅日子越來越順。最後一樣，都係最容易被大家當成垃圾掉咗嘅，屋企有年份嘅舊餐具，就係啲老碗、老碟、舊茶壺，只要冇缺口、冇裂紋，可以完好咁裝水裝飯，哪怕用咗10幾年、幾十年，都絕對唔可以丟。而家嘅人追求所謂嘅生活品質，覺得舊餐具唔衛生、唔好睇，一定要換成成套嘅新餐具。唔知嘅人，你丟嘅唔係舊餐具，係屋企嘅煙火氣，係全家嘅團圓氣同福氣。風水入面講究氣聚則財旺，一個家庭嘅福分全部藏喺一家人圍坐喺一齊，熱熱鬧鬧食飯嘅氛圍入面。而啲用咗好耐嘅舊餐具就係呢種家庭氣息嘅載體。你諗下，一家人用住熟悉嘅老碗、老碟，裝住熱氣騰騰嘅飯菜，有講有笑，呢個先至係生活最真實嘅樣子，象徵住豐衣足食、家庭和睦。好多人屋企招呼客人用新碗，自己喺屋企就湊合用舊碗，呢個順序完全搞反咗。屋企人食飯嘅碗先至係最重要嘅。啲圓潤光滑、用咗好耐嘅舊飯碗，哪怕有啲使用痕跡，都比起啲嶄新但冷冰冰嘅新碗有溫度。佢可以守住屋企嘅和氣，等一家人關係更和睦，日子越過越紅火。只要餐具乾淨完整，你可以繼續用，亦都可以洗乾淨收喺櫃入面。千祈唔好亂咁丟，丟咗就等於將屋企好不容易聚起嚟嘅福氣全部清走咗，太蝕底啦！我今日同你吹咗咁多，唔係叫你當守財奴，亦都唔係叫你撿破爛，
係想讓你明白，要懂得尊重啲陪過我哋嘅物件，愛惜嘢就係愛惜福氣。呢啲老物件睇起身唔起眼，其實都係屋企嘅福根。佢哋放得越耐，帶給我哋嘅心理慰藉同運勢加持就越多。而家呢個時代節奏太快，大家都中意起身厭舊，總想着推倒重來，卻忘記咗有啲底蘊係需要時間沉澱嘅，有啲福氣係需要用心守護嘅。你返到屋企，見到啲熟悉帶住體溫嘅老物件，心就可以一下子靜落嚟。呢種內心嘅安定就係最好嘅風水。一個人心神不寧，做咩都容易出錯，財運自然好唔到。相反，屋企有呢啲可以俾你踏實溫暖嘅老物件，你出街辦事底氣都俾人捉，運勢會差到邊度去？可能有啲老友記以前唔識呢個道理，搬屋大掃除嘅時候掉咗好多咁樣嘅寶貝，都唔使後悔。從今日開始，多留個心眼，將屋企啲承載住記憶，帶住正面感情嘅老物件留低，慢慢你就會發現屋企嘅氛圍越來越順，你嘅心態越來越穩，運氣自然就跟着好起嚟啦。福報呢樣嘢從來都唔係天上掉落嚟嘅，就藏喺呢啲唔起眼嘅細節入面。學會同舊物相處，學會珍惜時間嘅饋贈，呢個本身就係一種修行，亦都係一種積賺福報嘅過程。我哋呢一世人求嘅唔就係平安喜樂、家業興旺咩？只要你有呢份心，好好守護屋企嘅福根，好日子一定會長長久久。最後再叮咗一句，唔好再亂丟老物件啦，唔好將自己嘅福氣、財氣都丟走咗。今日講嘅呢5種老物件，趕緊返屋企睇有冇。有的話好好收好轉，守住佢哋就係守住你全家嘅福報。覺得我今日吹嘅呢啲大白話對你有啲啟發，就唔好吝嗇你嘅小手，點個讚，關注一下，評論區打一句留住舊物，守住福報，我哋一齊聚下正能量。願大家以後嘅日子運勢越來越旺，福氣大到俾人羨慕，日子過得舒舒服服、順順利利。